喂，晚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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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晚安啦！咁呢個喂，第二集嘅今日踩啲咩？咁今日我哋要講啲乜嘢啊？呢個魏師傅。咁啊，我哋講下嚟緊香港錦標賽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可以。嗱，依我所知咧，錦標賽係咪天英路嗰度啊？啊，年年係啊，都封，年年都封天英路嗰度啊嘛。冇錯。但係好似我聽講以前係調翻轉，即係天影路係做計時賽，然後呢個大組係喺呢個新娘潭嘅。吓？係咩？我真係未聽係啊，過喎。睇翻可能我14年嘅時候，我睇即係我睇 PCS 係好似係咁樣，係調翻轉嘅。哇！我以前即係我 O 師傅嘅時候開始踩嘅時候就已經係天英路啦，所以係啦。唉，證不明你未夠 過 O 啦。我未夠 O 啊，對唔住啊。但係咧，喺天路之前咧，其實 Hong Kong National Champ 咧，佢係分兩 part 嘅，一 part 咧係個人計時，一 part 係公路。咁啱啱 Daniel 你都講咗啦。係啊，咁今年嘅個人計時咧，同樣地都係會舉行嘅，就係今個星期六嘅鹿頸個人計時。係啊，我相信咁 應該 Dan 係呢個全香港單車仔即係最重要嘅比賽之一啦。因為然後哼，鹿頸個人計時咧，即係可能冇比開賽嘅人，又或者冇深究過比賽嘅人咧，唔係咁了解係點運作。因為近年嚟咧，誒鹿頸嘅個人計時香港單車錦標賽咧，就多咗一項條件，就嗯，係要有選拔嘅。咁選拔嘅意思就係你往前推，我印象中係飛鵝山啦，同埋欣澳。即係係今年嘅個人計時，你係要攞到 overall 頭八，即係計埋嗰啲時間，唔理你係咩組別，啊唔係，sorry，應該係話唔理你係 排名 open 定係 challenge，係啦，總之 group 埋一堆，總之係要頭8名，先可以有資格去踩今年嘅誒計時嘅錦標賽嘅，所以係都幾苛刻。咁 Daniel 冇錯。你係邊一場攞到我資格㗎？但係除咗呢個之外，佢好似都係有俾，即係如果係香港隊啊或者青訓啊嗰啲都係唔可以豁免，即係唔需要呢個即係有啲即係唔需要呢個選拔去攞呢個 qualify 去呢個錦標賽。不過我諗欣澳嗰場，我應該即係如果要計欣澳嗰場，我諗應該係可以攞到呢個 qualify。我就係飛鵝山嗰場啦，所以哇，好痛苦，我只可以講返嗰場比賽。哇，踩到我冇錯，真係面目猙獰啊，搞唔掂我。係啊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個講下呢個計時賽啦。咁佢6月20號喺個新娘潭啊，總共有呢個元老組啦、少年組啦，即係14、16啦，然後11、13，之後女子嘅少年組，然後就嚟到呢個男子 U23組啊，就哇，唔係，係之後仲有呢個男子嘅青年啦，同埋男子嘅成人，同埋女子嘅青年同成人。咁你報咗哇，咩組別啊？我依啲 O 師傅就當然係呢個男子嘅 elite class 啊。啊，我都想報啊，我都好想報呢個 elite 啊。你係 U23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哇，望到 U23嗰個名單都好強勁喎。會啊，望到有游炳章，哇，又係一個強勁嘅個人係計時賽嘅選手啦，跟住係啊。又有胡俊賢，哇！呢個亞哇，錦賽選手啊，出戰呢個，我係俾佢擊敗咗㗎嗰陣時，即係要選拔去亞錦賽啦。我係，係默輸咗佢10秒咯。睇下哇，呢個係啊，冇錯。之後仲有亞運測試都係唔係第一場啊？唔係我甩鏈，所以最後兩場都係輸咗俾佢。不過我睇下呢個錦標賽可唔可以攞翻一場勝咯，可唔可以贏翻佢一次咯？不過唔同嘅，你嗰次 qualify 你係踩2圈㗎嘛，今次係係啊，踩1圈15K，可係啊。能體力上分配咧就唔需要好似上次咁樣係。咁精準，唔緊要，我真係有我有信心會擊敗呢個胡俊賢啊！
再睇下仲有咩啊？仲有李展朗啦，佢係23年嘅計時冠軍啊！我相信佢對呢個計時賽都好有心做啊！睇下呢佢好似上個，個，因為李子朗佢上個禮拜有望到佢 Strava，佢好似剛剛先係呢個比賽嗰個圈嗰度刷咗一個第5名嘅好嗯，成績，望到時間有趣，大概係21分幾嘅，所以好有嗯，威脅，其實真係。係啊，呢個應該係可嗯，以上頒獎台嘅時間，但係嗯，我諗可能要贏嘅時間，可能你需要再推前啲。哦，同埋我見到呢個成人組，睇下你留先。意到邊個？成人組留意到邊個咧？我呢個 諗劉 Ben 允宇佑啊，劉允佑應該係佢係冇記錯係3屆嘅香港個人計計時。時係啊錦標賽嘅冠軍。喂，你唔講下我咩？我都好強㗎喎。係啊，仲有呢個曾啟明啊，喂，曾你唔啟明都講我咩？係唔係嘢啦，張啟明。慢慢逐個介紹，總之星哦，好。光熠熠啊！呢個 elite 組別哦。嘅出賽嗯。名單係係。係啊，只能夠喺 elite 鬥到嘅都係呢個精英㗎啦，即係相信都係經過咗一輪輪嘅篩選，先可以參加到呢個錦標賽，大家都係嗱嗱，我今唔簡單。日我今個星期六，我係有目標㗎。嗯，係我希望唔好慢過曾啟明，因為曾啟明係我老師，佢係我阿 Sir。假係如我慢過佢，佢好似而家係踩4M 定係5M 係啊？我唔5M 好似記得。4.5咩？差唔多啊呢啲。哇！如果佢快過我嘅時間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俾佢笑到面都黃啊，搞唔掂啊！你要專心備戰下。我嗰日上呢個 centre 先見到佢部 T 車擺咗喺個 trainer 上邊，我相信佢應該係咁苦練呢個計努時賽啊。努力備戰啊嘛。係啊係啊，小心唉，啲啊！好可怕。唉，仲唔講計時有賽。唉，唔係，講咗。唔係，仲有呢個講下呢個朱俊偉啊，朱俊偉上年呢個時間哇，香港最速男人。係啊，雖然即係佢上年係踩個19分57秒喎，你覺得有冇機哇，會可以打破到？今年有冇人有。可以？你話有冇人？我以為你講緊我係啊，可唔可以打破到？我唔係啊，有有冇人？冇人？有冇人？我即係有冇人可以打破到？有冇人？當然有啦。我覺得大家個實力都已經係去到呢個水平啦。即係香港啊，我講緊香港，你嗯，哋職業運動員又或者體院嗰一班係啊，體系入邊嘅運動員，其實吳心雷啦，吳心雷仲有阿賢啦，仲係嗯，光都係吳柏所以亨仲有期待下錯今年計時賽，希望有係。人可以打破到呢個紀錄啊！係喎，同埋仲有澳門嘅錦標賽，今年都係會同一日同時間舉行嘅，係同我哦，哋係係啊，所以又有趣。可以對比下我哋嘅時間成績係點樣咯。港澳之間同胞友善交流。我哋之後就到呢個公路賽噶咯喎。係公路賽係最大嘅着墨，亦都係我今年嘅目係啊，標。冇錯。講下咁天路公路賽先啦。相信有聽我哋 podcast 嘅人咧，點都一定係有輕輕了解過係點踩嘅嗰個比賽。但係真係話有去鬥咧，可能年紀冇咁大嘅朋友咧，就未必話有踩過天影路啦。咁咧，天路其實係一條非常之簡單嘅賽道，佢並唔係三尖八角咁樣，亦都唔需要話要爬山咁樣，佢根本上就係兩條大直路，一條腸仔嘅形狀咁樣去冇錯，踩嘅啫。你話真係有技巧嘅位置咧，就係兩邊嘅掉頭彎。咁兩邊嘅掉頭彎咧，我以前踩咧，佢都仲係會開多一條線，即係兩條線咁樣去掉嘅。但係近年嚟咧，慢慢咧就將兩線收到去一線，甚至嗯，咧有一隻嘅掉頭彎咧，我印象中係消防局嗰一隻啦。咁多年咧，都係唔知點解鬥車嘅時候都係有笪油喺度嘅，所以就非常之考驗大家控車技術。係，我記得仲要有水添咯，即係佢啲水馬會漏水咧，即係嗰啲掉頭位咧係要小心啲咯。有一年係啊。我唔係我應該係我第一年踩，我記得
但係嗰陣時個奪冠大熱，李恩浩仔嗰度瞓低咗，所唉，所以大以家真係要小心啲喺個位。因為尤其是佢哋兩隻嘅掉頭彎咧，你都係可以帶住速度入去嗯，嘅。佢唔係上斜掉頭，佢係暗落咁樣掉頭。所以某程度上，你如果係跟住大集團咁樣行咧，人又多，速度又快嘅時候，係容易有危險嘅。所以呢個位置就更加需要大家靈活地去走位啦。即嗯，係係啦，賽道咧就係簡單，但係咧啲人咧係會令到佢非常之唔簡單嘅。你上年鬥嘅時候，哦唔係喎，你係上年你未係一齊踩嘅喎。我係 Junior，我遲過你出發啊，係啊，可以講下呢個出發時間啦。嗯，首先會出發就係嗰啲元老組啦，青少年嗰啲組別啦，會係6點半、6點31同6點32出發，佢哋係會分別踩3圈同埋2圈嘅。就到佢哋呢個完晒之後，就會到呢個重頭戲啊，就係呢個男子 Elite 啊，同埋 U23係會同一時間出發嘅，係7點半啊！大家記得呢個準時到達啊！你真時到達，唔係，我記得澳門嘅 National Road Championship 都係同我哋一齊開嘅，都係啊，係同一冇錯，時間。同一個時間添，係啊，同一時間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人係多嘅，所以變相係啦，有能力嘅人係會令到嗰場比賽盡量喺頭段嘅時候會辛苦啲。個原因嗯哼，就係你要篩走一啲能力冇咁強嘅人。你嗯哼，個你個大集團人越少，就自然係越安全噶嘛。所以嗯哼，我相信啦，今年都係照板煮碗，頭一兩圈咧個強度都係會拉到好高，係啊，希望去篩選走一啲平時少啲去練車啊，純粹過嚟體驗比賽嘅人。跟住我覺得第二、第三圈就開始真係會有一啲關鍵性嘅進攻出到嚟。咁要打醒12分精神啊！係啊，因為其實上年嘅錦標賽最關鍵嘅一個致勝嘅一個突圍小組，都係第三圈、第四圈嘅時候先錯到嗯，出嚟嘅。一開我哋 頭 Junior 咧都係好似都係係啊，係啊，一定嘅，呢個係我唔可以話定律，只係咁多年嚟，天路呢一場比賽都係咁樣玩。所以誒，我覺得要望得準嗰個關鍵時機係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咯，喺天路嗰度。尤其是佢咧，上橋嗰個位置咧，有力嘅人咧會加一腳噶嘛，但係你加到嗰一腳上去，你可唔可以走得甩咧？又係一個問號啦。但係今年錯，我覺得有威脅嘅人依然都係有威脅啦，而更加有威脅嘅人就一齊踩緊啦。所以係咯，點睇下更加有威嗯，脅嗰個？唔係，冇呢啲體驗比賽，我最主要覺得係咯，總之跟前少少咯，盡量如果可以有力嘅話，跟前少少，即係可以當有啲咩，即係可以睇到個比賽形勢點樣發展啊，然後有啲咩比賽，即係有啲咩 attack 嘅時候，你喺前邊就可以快啲反應到嘅時候就係咯，盡量跟前啲咯。然後冇錯，同埋天女呢場比賽應該係香港嘅比賽都甚少係需要 fit 水嘅，係唯獨是年年咧天女都係需要 fit 水嘅。嗯，我覺得 fit 係啊，水咧都係一個技巧嚟嘅。嗯哼，即係例如你喺對面嘅時候，你舉手俾保水區嘅人員知道啊，你要嘅水啦，同志們知道，係啦，俾人有個時間去準備，跟住掉完個頭過到嚟嘅時候，臨埋到去個 fit 水區嘅時候，麻煩大家仲唔好蠢下，仲係喺出邊。你仲係喺出邊咧，你呢一圈就攞唔到呢一樽嗯，水噶啦。你你老早咧，就已經係要靠過去左邊，因為 fit 水區喺左邊嘅，你就係靠過去左邊，
望下幫你遞水樽嗰個人係喺邊，跟住之後咧早少少去預備定隻手咁樣去攞，因為你唔係停低咁樣去攞水噶嘛，你係有速度，可能30-40咁樣去攞嗰個嗯，水，所以係啦，你如果當下你先反應得到咧，個水樽你係 miss 咗噶啦，冇錯，同埋要停一係停腳咯，即係埋到去嗰下就要停一停腳咁樣。然後至於如果你唔係 fit 水嘅話，就盡量行出少少，因為始終都幾混亂，即係可能有人接唔到水樽啊，個水樽就會碌咗落地下，咁你就要留意下，因為通常最混亂啊，好多意外發生都會喺個 fitting zone 嗰度，所以一定要自己留意下，小心啲。同埋講下嗰日個天氣啦，我而家喺度睇即係預測，應該嗰日都會落雨，有呢個45%嘅機會會落雨啊！喺個即係啱啱好係起步到踩完嘅時候落咯，應該。但係最主要個天氣都熱哦，32度，然後又係都幾濕熱，所以我諗呢個補給都要好注意啊！如果唔係，就可能踩兩圈就會抽筋咁樣。我記得你係喎，你之前係一支水喎，唔係嗱，冷靜啲，我唔係一支水，我係兩支水，我最多係冇 fit 水啫。我係冇 fit 黐線，水啫，唔係啊，嗱，即係都係嗰句道理大家都懂，但係你做唔做得到咧係兩回事。咁我當下衡量過，我兩支水好似夠打喎，夠做喎，因為82K 冇 fit 兩支水，唔係嗰年啊，我記得好似唔係好熱嘅啫。係咪啊？我記得年年都好熱噶，我印象中。哎呀，你唔好笑我啦，我驚啊哦，嘛，因為係因為點解我會驚咧？嗰下我要捍衛我嘅英名啊！我好記得一開波咧，有人第一圈啊，定係第二圈就去 fit 水，跟住之後佢又 fit 唔到水喎。你唔緊要 fit 唔到，但係你炒車喎，你 fit 唔到水，跟住之後炒車，跟住一個大爆炸。哇！跟住我望到我心諗，哇咁危險嘅，跟住冷靜啲先咁樣，跟住冷靜係啊，冷靜冷靜就冷到就唔記得咗攞水啦。係啊，所以就話呢個 fitting zone 真係要，如果你唔係 fit 水嘅話，真係要小心啲，留意啲。係，同埋，就我覺得可以講下補給嘅，因為即係你哦，都講得fit 水啊，嗰一日係就濕同埋熱啦，好多時哦，候咧，你淨係飲清水係唔夠嘅，甚至乎你個人嗯可能未必飲到咁多水，因為嗯，熱啊嘛，你熱你顧唔到咁多水啊，所以都會建議可能加少少電解質嘅冇錯，東西落去個水都要樽嗰度啦。記讀，係啊，嗯哼，係啊，同埋我而家就試緊啊吓，嗱我就試緊可能加一包 gel 落去個水嗰度稀釋佢，咁樣去飲嗯嘅。咁啊，嗯哼，我俾自己可以叫做吸收多少少哦，碳水，咁就冇咁容易個冇錯，肚會餓。所以係呢個就嗱都係嗰句，唔好臨比賽嘅時候先去接觸呢一樣係啊，一定要比賽嘢。前就要適應好。如果唔係，你去到比賽突然間嚟試呢個90 gram 碳水、82 gram 碳水，你猜下，好大機會你會肚痛，之後猜完之後你就要去廁所噶啦。即係所以最好就你唔好真係你呢個測，即係習慣咗先，係啊，冇錯，係啦。咁冇話邊個方法係絕對可靠，亦都係可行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一套係啊，飲食又或者練習嘅方式。我哋講嘅嘢唔係絕對嘅，冇錯，所以就係啦。係啊。我就咁，咁我會試下今集8-2咯。誒，仲有同埋留意下咯，啊，即係而家 UCI 規例支板出邊，即係下邊最闊不唔可以少過呢個400mm啦。即係基本上，如果你係38把，下邊都係38嘅話，咁就要自己留意下啦。同埋上邊就即係槍手內到內就28啦，28cm 啦。咁 which is 你都係要睇下，即係留意下，唔好太咬得入去，等人過唔到驗車就唔係咁好啦。即係仲要係可能你要驗車嘅話，你係攞到一個幾好嘅成績，之後要去練車，咁等你踩完，哇咁辛苦82K 落到去之後先發現，喂
過唔到驗車，咁佢要DQ 你，咁你就麻煩啲，所以呢個都要留意下咯。係啊，都希望大家天路可以有係啊，個好成績，又或者 冇錯，Hong Kong National Champ 可以有個好成績，大係啊，家旗開得勝，係啊，同埋安安全回家，安全下係啊，莊，冇錯，係就係咁。好啦，呢一集冇就嘢俾到此為止啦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